但係佢同太個 feel 都好好噶嘛，你覺唔覺得啊？好啊，好實嗰種，係啦，但係熱嘅。係啦。女仔，我哋呢個 channel 就會有呢啲嘅形容詞，嗰種大結嘅，你哋自己諗下。佢冇意思啊，係咪健康係咪？我照顧得佢幾好。電池嗰度其實幫你處理埋。點樣處理啊？咦？唔係整個 T 字嘅咩？歡迎大家嚟到恆假旅團。係啦，今日咧我特別開心，點解啊？因為咧第一次揸 G Class 啊！咁樣講我都係啊！我頭先其實已經揸咗佢過嚟呢度啊！我喺 Benz 廠揸佢過嚟，哇！揸呢條路爽唔爽啊？好爽啊，好開心啊！今日我覺得今日你應該要揸下嘅好啊！ Jeep 啊嘛，你 feel 下你本身揸開 Jeep 嘅。有咩分別？係啊好，同埋咧，今次呢一架咧係 G580E，因為佢係一架電車，全電啊，係咪啊？係佢勁就勁在係一架越野嘅電車，可以落水嘅電池車。我頭先自己就試咗嘅，我試揸過嚟嘅感覺就係、我覺得係科技嘅進步，佢又俾到越野車嘅感覺你，但係佢又係一架電車，嗰種交疊嘅感覺好得意，因為佢又好現代、好 modern，但係佢又有少少越野車嘅感覺。同埋咧，我想講呢架車咧最正嘅係就係嗰個閂門聲，我哋一定要試一試呢個閂門聲。呢個閂門聲，佢有 click 好實淨嘅閂門聲。佢有個 click，佢點解會有個 click 聲我嘅？中意呢個聲啊！呢個聲都整一嚿啦，因為佢真係好實淨啊！嗱，2球幾呢啲就1球噶啦，你冇噶啦嗱。得閒開多幾下嚟聽啊！嗱，我開咗幾廿萬啊咁樣。我頭先入去搞過去入邊嗰個有一個載電話嗰個掣嗰個嘢咧，嗰個聲都好聽㗎。我頭先係咁整咯，好好聽啊！嗰度有幾萬啊！你係咪中意睇 ASMR 嗰啲 SM A OK，嗰陣時我隻耳仔聽到啲又聽唔到啲。冇啊，我又唔係中意，我係中意聽車嘅門聲。OK，你生咗幾多次啊？呢對門差唔多30次㗎啦，而家生咗。我哋講下呢架車嘅外觀先啦，不如好啊好嘛？佢有一個模擬嘅引擎聲咁啊，跟住佢好靚嘅頭燈啊。所以佢只係打4方燈先會着。係啊，呢個4顆燈啊，呢個4顆燈都值幾萬啦。因為呢一架係 First Edition 嚟嘅，如果我冇講錯咧，佢係跟咗呢一個箱嘅。因為咧，如果係平時 G Class 咧，大家都知呢個係一個後備胎啦，係咪？碌嚟㗎啦。佢為咗即係都整翻有呢個呢個 shape 喺度，變咗一個箱。咁呢個箱我嚟做乜咧？呢個箱我真係覺得好正啊！就係因為佢愛嚟擺嗰條充電線啊，即係咁佢又唔會令到架車污糟喎。或者咁薄，啱啱就喺度諗話咩嚟？好整齊啊！但係我知道而家 AMG 版都好似有呢樣嘢嘅，不過好似要額外收費。但係呢架就跟埋咯。咁當然啦，佢貴過 AMG 版咁多。同埋咧，佢呢架因為係 Edition 版咧，咁佢會有啲章啊唔同咯。佢呢個灰色咧，好似嗰陣時 G-Shock 有隻係呢個灰嚟嘅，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咧？即係差唔多呢個年紀嗰啲係嘛？冇扮唔知啊，一個二個。唔識零頭，你係最識嗰個啊，應該。好香啊！係啊，係啊，皮味啊，新車香味啊！女人泊車節目會唔會有呢啲嘢咯？唔知做乜嘢，全部喺度。真係好香啊！係好香啊！不如你揸啦，今次好唔好啊？可以啊！因為我頭先揸咗啦嘛。今日揸我第二架車上班，點解嘅？做咩事啊？因為我架車撞咗啊！哦，係啊，你早2日撞車啊？點解啊？個 brake 壞咗，冇咗突然間。冇 brake 啊！即係我揸過嗰架 Jeep 啊！你揸我架 Jeep，係咪覺得自己福大？好驚啊！係咪我揸過之後搞到佢咁嘅？唔係啊嘛。嗰日喺公司開完生日會啊嘛，嚇！跟住咧咁就去中環整眼睫毛啦，跟住咧就喺塞車喺嗰個鴨巴甸街嗰條斜路，跟住咧好斜嘅喎嗰度。好斜，我又唔跟車好貼嘅，但最恐怖就係有啲人喺度過馬路啊嘛，有時因為塞車啲人一定行過嚟過去。係啊係啊。突然間咧，咁即係我放 brake 就慢慢跣落去，因為塞緊啊嘛。跟住突然間
一聲啦，跟住佢突然間 free fall 咁樣先落去，好驚啊！係咪好驚啊？好驚啊！跟住我係踩到盡啦，因為個 brake 都冇用啦，跟住我已經拉即刻 handbrake 拉 handbrake 都慢咗少少，但係都會向落，因為已經好斜啦。恐怖喎！咁我就撞到好不幸嘅前邊嘅一位的士哥哥嘅。哦，的士冇嘢㗎，的士好硬淨㗎。佢真係好硬淨。係啊，我試過啊，的士呢家嘢，我架車笠晒佢都未笠㗎，少少花㗎啫。我撞爆咗佢個車尾箱。不過你架車都硬淨㗎，你架車都係重我撞嘢嚟開，嘅。因為我撞咗一下之後，跟住佢就踩實個 brake。佢踩實個佢踩 brake，實，好彩咯，唔係我前邊就撞晒啦。係踩實個 brake 啦，跟住再彈開咗個的士，跟住再撞多一嘢，所以夾埋撞兩嘢。哇，好恐怖啊！你咪勁驚咯。好驚啦！但嗰下係驚唔切啦。咁你而家個 panic 過咗未㗎？而家覺得原來有時車都真係要多啲維修，但係我架車其實已經係3個月前啊嘛，全車檢查，所以都唔知點解會咁。而家送翻架車翻廠啦。咁不如咁啦，架車佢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你同爸爸講，爸爸，我想要架 G5802。喂，咁你而家不如試下呢架車啦，好，好嘛？嚟啊！你手指撳個掣，就可以令我哋客家女團行得更遠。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多謝大家支持。喂，其實我想問下觀眾咧，有冇人知咧啲生態咧點解會有腳毛嘅？呢啲一條條呢啲係咩嚟㗎？同埋佢哋好唔平均嘅喎。我想問下啲觀眾啊，有冇人知道呢啲係有冇作用㗎？得意啊，佢係彈下㗎，你睇下。同埋咧，我想話呢架車咧雖然高啦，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因為佢呢度有個手柄嘅，要我呢咁敏捷嘅身手。嗯，我揾到佢架車好多聲好聽嘅，我俾大家觀眾聽下呢個，聽唔聽到好實淨？呢個我都搞好耐頭先。我試下，俾我試下。佢同埋佢嗰個感係咪好實淨，啱好。好啦，喂，俾你快啲試新車啦，你跟住叫爸爸買呢架俾你啦。爸爸，得唔得？仲有呢個咧係冷熱嘢飲啊，呢個係凍飲，呢個係熱飲。哦，佢會 heat 住啊？係啊，佢會暖住㗎。哦，係咪淨係呢個都值幾皮啊？即係啲心機呢啲真係心機。係啊，體貼咯，叫爸爸啦。媽媽先係掌握呢個。哦，係啊，媽媽係掌握財政大權啊。好啊，媽媽。睇下，不如試下換呢架。喂，但係呢架真係好正啊！頭先我揸咗一轉嚟㗎啦，已經。我真心覺得正嘅。聽到呢個聲，同埋頭先咧，我喺度休息嘅時候咧，我坐嗰張凳咧，我喺度玩佢啲嘢咧，佢有按摩凳㗎。好正啊！係啊，佢有按摩凳。雖然當然唔係嗰啲去到咁勁嘅按摩啦，但係佢都係有嗰嚿嘢。喐下，跟住令到我都瞓住。都舒服嘅，冇錯，同埋好舒服啊！其實佢又好寧靜嘅呢架車。其實我哋而家着咗嗰個扮聲嗰個嘢咧，咁佢就會有少少模擬咗，好似架車嘅即係引擎聲咁咯。如果熄埋去係超靜咯。係啊，好高啊，仲高過，係咪仲高過你嗰架？肯定高過。同埋呢架車咧熄 engine 嘅時候咧，係會即係熄匙嘅時候咧，你係會聽到有一下咁樣嘅聲，好得意啊！即係佢扮翻有車，同埋佢嗰個聲係沉實嘅聲嚟㗎。你而家揸落個感覺點？好舒服啊，好滑啊，好正啊，好滑，係嘛？真係好滑。同埋佢好高啦，同埋好穩啦，都好去喎！依架車應該，但係佢同太個 feel 都好好㗎嘛？你覺唔覺得啊？好啊，好實嗰種，係啦，但係熱嘅，係啦。女仔，我哋呢個 channel 就會有呢啲嘅形容詞，嗰種大結嘅，你哋自己諗下。你而家呢個係 comfort mode 嚟嘅，嗱，我俾你試下個 sport mode，個唐太嘅感覺應該再好啲嘅。個聲都大聲咗。但係咧，我覺得電車啲感覺咧好有趣，就係一收油就佢有個 regen 咯。係啊，啊，同埋我想話佢呢度咧有一個 car wash mode 咧，
係俾你揸入去嗰啲電動洗車屋，佢哋一撳咗佢咧，佢就會熄晒所有嗰啲水撥 sensor 啊，跟住啲鏡佢又會幫你接啊。好體貼啊！一個掣一撳咗，佢就可以入去做晒所有呢啲嘢。所以你只係需要記得撳。係啊，係啊，佢嗰個馬力咧就係587匹，扭力係黐線嘅，係1164，其實係黐線㗎啦，呢個已經係，即係你覺得係哇，完全地係好有力啊，點俾佢都有啊，嗰啲 feel 係正到暈咯。我頭先揸嚟嘅時候，我係一路哇好正啊，真係。同埋我知道佢呢架車嚿電咧，佢係擺喺車底啦，跟住咁佢啲人都會諗哇，咁你越野車會怕即係整到㗎，即係車底，但係佢係有一塊咩唔知點樣好超硬淨嘅嘢擋住，所以咧係唔需要驚嘅，唔知係幾多倍嘅力撞埋去呢架車重嘅幾多倍嘅力撞埋去都唔會爛咁樣。你揸佢咧，你覺得好穩陣，我就喺度諗係咪就係因為其實佢嗰個重量咯，應該係。佢呢架車3噸啊！同埋咧，我想講，我頭先揸呢架車咧，最搞笑嘅感覺就係、平時我揸車咧，我見到氹咧，我係會避啲氹啊，但係我一上咗呢架車咧，我就好變態啦，我係追住啲氹想碌落去，因為我覺得佢好硬淨啊，所以佢就係有嗰種越野車嘅感覺咯。個 classic massage 同個 wave massage 我係推介個 wave massage，因為 wave massage 係舒服啲嘅。好，我哋再嚟。好舒服！嗱，我哋今日咧而家就揸一架咁 wild 嘅車啦。你有冇試過做嗰啲好 wild 嘅事？邊方面 wild？我哋邊方面都想聽。俾你講先啦。如果我 wild，我覺得我最 wild 係我去咗亞馬遜森林啊！哇，真係啊，都唔叫做好 wild 嘅，因為咧都係有 campsite 咁樣嘅咯，有啲木板搭咗啲屋咁樣嘅，即係冇廁所咯。廁所就掘咗個窿嘅，喺你間屋行過少少咁就每人一個嘅，即係自己一人一個專屬嘅窿。專屬嘅窿，嗰個窿係重用嘅，重用㗎，冇得沖㗎，但係你冇味嘅喎，你又唔覺得臭喎，同埋又食得好清嘅，咁嗰度又成個森林咧係勁嘈㗎，我俾大家聽下先。呢個好嘈啊！好嘈㗎，好嘈㗎。呢個係夜晚10:39嘅時候錄嘅，但係咧好得意嘅，到11點度咧就會靜晒㗎啦，好過癮嘅。朝頭早就靜啲咯，係好正嘅。咁沖涼喺個河度沖咯，每一日都着件泳衣就落去沖涼。住咗10幾日之後出翻嚟，即係城市酒店有熱水沖涼，我一開熱水我又喊啊，我有感動。即係我覺得好正啊！你覺得咁健康嘅你個 wild？ 你個 wild 係點樣咧 ？wild 嗰陣時，我去讀完中學啦，就 gap year 之後咧就去美國考大學啦。係。跟住咧，咁嗰陣時就去咗LA 嗰邊住咗2個零月，3個月度咁。咁嗰邊就嗰陣時好悶啊嘛，你2個幾3個月自己一個人。嗰陣時啱啱興起呢個交友軟件。嚇！得8歲嘅時候，咁即係 Tinder，我知而家好多人係用嚟識男女朋友啊嘛。但係我係專識女仔嘅咯。其實有一欄係嗰陣時，我唔知而家有冇啦。係可以揀係 looking for friends 咁樣啊嘛。哦，即係有啲係真係唔係拍拖嘅，係識朋友嘅啫。係。咁嗰陣時，但係點知揾咗女仔出嚟玩咧，好多都係 lesbian 嚟。哦，即係人哋，即係你唔係，但係人哋係。係啊，但係都幾危險㗎，諗翻起，因為嗰陣時就咁跟人上車嘅喎會。但係其實你呢幾日嗰個撞車都好危險啊，所以你都真係要還神啊！你諗下，你如果真係前面冇車，係啊，或者行緊山路嘅時候，係啊，嗱，你有人撞死人，咩都可以攔，就係唔可以個 brake 攔啊！喂，但係真係好癲喎！呢件事你翻個廠 check 都點解可以咁樣？佢哋 check 咗我架車3-4個月嘅喎，就算攞翻，我覺得你都好大陰影，都有啲。你覺得男仔係咪中意 wild 嘅女仔？我覺得唔關男同女事嘅呢個真心，我覺得係人咧都中意啲曳人嘅。
係你點解啊？唔知啊，嗱，大家可以留言。嚇！我只係中意千依百順。係啊，其實嗱，如果你而家問我，咁我梗係唔想再中意一啲諗你做乜，成日要估你哇，好鬼不受控。細個嗰陣時係唔知硬係點解專係揀呢啲嚟中意嘅。有啲人係睇落 bad 嘅啫嘛，睇落 bad 有幾好喎。但係內裏係千依百順。哦，咁啊真係 wonderful 啦！啦。但係其實講到最尾，如果你個男朋友 touch wood 啊，真係出軌嘅，真係俾佢走，都係嘅，係咪先？但係我又可唔可以一次機會咧？我唔知我身邊試過係有一個實例係佢一次之後好好，之後就好啦，真係唔小心。係咁一次咯。因為頭先咧，我哋講得太興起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哋嗰個 topic 太 juicy 啊，我哋繼續講埋落去先。本來冇呢一 part 嘅，但係因為講開呢啲太緊張。你話咩？你話如果個男朋友出軌，你係會俾一次機會？如果你真係中意咗第二個嘅話，即走。你同我講，我唔會嬲你咯。但係我好想知道咧，男仔係咪可以同時中意兩個人㗎？咦，點頭喎，feel 到嗰邊幾快，啲自救能力幾高啊！啫，可能肯定唔會啊。咁我都可以中意呢架車，又中意嗰架車嘅，唔使點頭點得咁大力。想知呢位攝影師係咩樣？我想話俾你聽啊！有一集我哋去德國咧，咪曾經抱起過一個人嘅，好似有影到佢個樣㗎。你睇翻就知啊，就係嗰個啊！你小心啲啊！佢同時可以中意好多個㗎。佢個樣好似史力加入邊嗰隻驢仔啊！所以都盡量唔好中意第二個啦。其實你一中意第二個，你一開始就玩完㗎啦。講緊本身已經拍緊拖嘅朋友，如果你見到有一個人，你開始覺得對佢有好感，或者你開始想見到嗰個人或者中意佢嘅時候咧，你要即刻要立住，要避啦，避開唔好見，唔好聯絡 ，WhatsApp 盡量唔好覆。開始去到某個年紀就唔好再墮入嗰啲，即係唔好再盲啦，真係盲啊有時。對自己又好，對人又好。係啦，因為唔好搞到自己咁亂，唔好搞到自己咁煩。靜，係啊，靜我哋要。係啊。你幫我砌埋得唔得？呢個係咪政治？我調轉咗喎。漏咗一條。唔係啊，我哋調轉咗啊！camera 喺嗰邊啊，因為。其實我而家見到呢個 T 字，先諗翻起點解我哋今日會喺度。點解啊？我哋今日喺度其實就係呢度係一個 Benz 嘅 showroom 嚟嘅，我就係要今日嚟攞翻我個 T。哇！好大聲，有回音嘅，你啱啱嗰下。sorry。試完咧就係阿肥編咧就幫我好好地喺淘寶訂咗個 turbo 翻嚟，即係我又唔想用一個假嘅擺咗落去，咁我就叫話啊，不如問下訂個張翻嚟，咁整一整幾多錢？我就攞啲利是錢都夠整，我整咗兩邊都仲有啲剩，咁所以我就而家就嚟攞翻個 T。呢個就係你架車啊？係啊，喂，你咁樣好靚喎！你咁樣好似喺個陳列室嗰度好靚喎。咦？唔係整個 T 字嘅咩？哦，即係而家係佢會幫我整翻個 T 字落去。就咁喺我面前黐啊？定係教我如果再甩可以咁黐？我可唔可以係啊？我自己開啊。同埋咧，我想俾肥編睇啊，唔係淘寶嘅。我而家有正廠哦，哇！原來係成個㗎，佢唔係淨係一個 T 字買㗎。咁我咪可以黐咗個 T 留翻其他佢咯。係啊，第時即係再有甩嘅，我就可以逐啲咁樣更新。哦，佢真係就咁樣㗎咋？肥邊嗰個都係 T， 唔係叫 Turbo， 叫 Turbo。應該要再乾淨啲啊！哦，有工叫清潔，唔係我自己嚟。佢冇嘢事啊，係咪健康係咪？我照顧得佢幾好。電池嗰度其實幫你處理。點樣處理啊？你嚟嗰陣咧，咪着咗個實驗。係啊。咁我哋睇到個電池都建議 replace 嘅，咁嗰度就可以處理。你幫我換咗嚿電啊？嗰個我諗稍後我哋再多謝恨家女士，多謝 Benz。呢啲真係手工嘢嚟嘅喎，佢變翻個 turbo 啦。
好啦，喺呢度咧，我要多謝各位觀眾陪我見證住由 Herbal 變翻 Turbo。大家咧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哋啦，有啲乜嘢你哋就 CLS 啦。我有睇啲 comment 嘅，所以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 同我哋講嘢啊，俾 feedback 我哋啊，或者俾 ideas 我哋咯。令我哋可以做得更好啦。同埋你哋想睇啲咩車咧，就留言啦。雖然你留咗言，我哋都未必借到。但係我哋會盡力嘗試，大家繼續留意下一集。下一集唔知阿 Gladys 翻嚟未啊？我希望佢快啲翻嚟啦。係啊，佢而家風流快活。好啦，等佢翻嚟。好，拜拜。好啦，拜拜，下次再見。